好啦，跟住嚟咧就希望聽下梁耀忠阿忠你幫我哋講下咧，其實喺議會上面啊可以點咧咁樣，或者而家個討論點咧咁樣。家忠。各位大家好。頭先我位年輕朋友咧就話，即係好多謝房協嘅同事今日出席我哋呢個嘅諮詢會，就聽我哋講嘢。咁咧就無論係做得好或者聽嘢都好啦，從邊個角度都好，但係唔最重要。最重要咧能唔能夠幫到我哋先最重要，我覺得嚟講係。即係如果幫唔到嘅話咧，其實就真係意義就唔係最大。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咧，遷出嚟嘅居民對於社區嘅發展咧，其實好多嘅訴求嘅，亦都係期望咗好耐好多嘢嚟講。但可惜到今日為止，冇一個政府嘅部門咧係認認真真咁樣去面對呢個問題，面對訴求。譬如舉例子，我覺得最大嘅深刻印象咧，就幫天水圍嘅居民一齊爭乜嘢咧？就爭個醫院。我最記得我哋曾經行過去112B嗰度㗎，就要求喺度起醫院嘅記得。但係而家叫乜嘢變咗？變咗可能係一個嘅培訓中心喎，即係同我哋咧係南轅北轍啊！俾嚟講係。而實上到今日為止，我天水圍嘅居民，我想問一句，知唔知道我有冇醫院啊？冇啊。有冇啊？好。咁你想唔想有醫院啊？梗係要啦，幾十萬。但係政府有冇講俾你聽幾時我有醫院啊？咩波啊？有冇講到啊？到現在為止，仍然都係遙遙無期，都唔知幾時有醫院。我哋天水圍居民咧，要係山長水遠去睇醫生，變咗嚟講係入去個醫院度。呢個係真係好確實、好切實嘅一個需要嚟嘅。但係政府就唔同我哋講，唔同我哋傾。但係今日咧，房協同事同我哋講就話，可唔可以諗一諗再培訓中心去創造啲就業職位咁樣樣？即係呢個意念唔係唔好啊，但係咪真係我哋今日嘅最大嘅訴求咧？可能係擺喺另一個層面裏邊都未定。所以我覺得今日咧就係即係好似正如其他嘅居民所講咧，我哋係必須要需要乜嘢咧？需要一啲嘅政策嘅局方嘅官員嚟同我哋見面，同我哋傾偈先得。剛才有人話要係房協做多10個嘅諮詢會，但係房協同事嗱，我就唔敢話代表啦，但係我記得好印象深刻嘅就係居民有醫院，咁可唔可以起醫院咧？可唔可以幫你起醫院咧？起醫院咧就唔係房協嘅嗰個即係我哋嗰個法例範圍，我哋可以起醫院嘅，我哋亦都唔識起醫院嘅，所以呢個回應係特權嘅問題。所以咧就係好頭痛啦，即係我有啲訴求講諮詢會乜點咧，即係你都就係即係愛莫能助俾我講係。咁我唔係話你唔去幫我哋手，但係你係真係喺你職權範圍、喺你能力範圍之內，根本做唔到嘅講係，個意義真係變咗唔大。所以咧就係我哋覺得就係一定要逼政府有關嘅各方有關政策部門咧嘅同事落到嚟聽下我哋講嘢先得。呢個我覺得係最重要啦，一樣嘢嚟講係。但係同時期咧就大家富貴嘅老人院咁樣樣咩？天水圍居民有冇講過呢個訴求啊？有冇提議過你哋嚟講係？冇啊，從來都冇。嗰陣我聽新聞即係話我都惡咗突然間嘅，一隻頭爆出嚟㗎係咪啊？係咪啊？我唔知做咗幾多諮詢啊！在座有冇一啲嘅地區人士俾人諮詢過或者聽過有一個構思嘅概念啊？有冇啊？之前嚟講係全冇㗎嘛係咪啊？係全爆出嚟嘅。一樣嘢嚟講，或者對居民嚟講，我覺得亦都係唔公道，亦都唔公平㗎。可能係需要都未定，但係冇做嘅諮詢啊，最緊係嚟講係，咁就一係有就有啦，俾佢講。因為我覺得係真係好唔好嘅呢件事嚟講。所以變咗咧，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2點嘅啫。第一點就係我哋係要求咧係有一個創造就業嘅一個發展，譬如居民所講嘅，譬如市集啊等等，呢啲係創造就業嘅機會。而第二個話咧係進行一個徹底性、係有效益性嘅同埋有效果性嘅諮詢，因為房協所諮詢嘅嘢嗰個範圍咧係非常狹窄，而唔能夠係對整個區嚟去睇嘅。譬如先講醫院就唔可以啦，俾你講。
咁所以呢樣嘢咧係唔足夠嘅。所以房協咧，雖然你個能力未必有，但不過我諗你都反映翻出嚟咧，就話同政府講，我需要有政策局嘅同事落到嚟聽居民嘅意見，就先有效益嘅。如果唔係咧，都係等於係廢嘅啫，係嘛？多謝大家。好，唔該晒。